2016年嘅豐田標快，咁啊雙電趟尾電門啦，梗焗㗎啦呢啲啊，原裝嘅半皮位啊，有啲跑車味道。咁啊8萬公里，咁啊如果你以16年呢個年份嚟講，差唔多啦，正常米數啦。泊車鏡頭，雙天窗，黑色內籠，好多客都鍾意黑色內籠。淺色內籠呢，就到而家呢個年份嚟講呢，都好現呢個污糟㗎啦。呢啲就襟身好多。有氣氛燈啦，有個 mon 啦，呢啲就基本嘢啦。電動尾冚，呢啲3.5嚟講夠晒力。豐田嘅口號慳油好力，呢啲就係呢啲啦。原裝有遮光窗簾，呢啲大長途啱晒啦。後邊呢，上手呢就仲裝咗一個布窗簾，後邊隻窗都有嘅。呢啲就唔使講噶啦，呢啲車中港行走，而家港車北上就絕對一流噶啦。載貨能力大，載人能力都大，7座位啊。後邊呢，你去超級市場買幾箱嘢返嚟呢，都仍然有位坐。睇睇先，呢架呢，上手呢就有埋呢個4遮鮑魚。咁呢，豐田呢啲車個短板呢，就係載滿人嘅時候呢，有少少都唔夠迫力嘅。改咗之後呢，就即係改良咗呢個短板問題啦。呢啲就安全好多啦。有套大呔鈴，呢套都好靚仔㗎。開一開個頭冚，睇睇而家個車況係點樣嘅先。都 OK 啦，冇話漏水漏油污糟邋遢嗰啲。裏邊見到呢都幾乾爽。2016年標快3.5，半皮位有幾分跑車味，大呔鈴改咗4遮鮑魚，車況企理。關注汽車生活，精明揀汽車，生活更自如。